油花，唔係花黑瓜子啊！魷魚啊，佢一定係瓜子，唔係啊，係啊，唔係魷魚嚟㗎。阿張成隻阿張，唔係啊，魚嚟㗎嘛。魷魚絲係咪啊？係啊。睇大隻嘢，一拉就知嘅。上嘅時拉拉知啊，有冇力？有冇力一格一格呢格？大隻嘅咧，三馬黑瓜子，條攞唔攞到啦？黑瓜子攞到，走咗兩條啊！係啦，兩條啦，點埋啦？已經中咗眼啦應該。後邊有啦你。哇，仲未睇到魚喎！誒，見到啦，大黑瓜，大黑瓜啊！冇啦，分兩種。 10兩組因為嗰啲5斤嗰啲啦，10兩魚， ，4、5斤嘅。嚟啊！立起佢，我上先啊你。佢要吉到手，睇住吉到手有。魚絲啊，請個魚絲啊！